因何事擊鼓鳴冤？哼！你當年不曾歸家，一翻來就扮晒官樣，連親生胞弟馬子良都不認，你根本冇權審我。你同我落嚟！哇！兩兄弟竟然對簿公堂，出事啦！出事啦！大膽刁民，膽敢喺公堂放肆，見到本官竟敢不跪！王朝馬漢，重打50大板。係。你濫用職權，加官濟私，我唔放。都唔使打到咁噶嘛！馬子良，你有何冤情？從實招來。草民馬子良，今日要狀告胞兄馬子豪你遺棄高堂，霸佔祖業，既蒙天恩，你高中狀元，本應光宗耀祖，一家團圓，你卻貪圖榮華富貴，對佢哋棄之不理，簡直係忘恩負義。一派胡言，莫非終日伴於父母身邊，方稱孝道？待本官出示證。本官每月定時會銀俸養雙親，連節紅包、歲末年貨亦一概承擔，長年累月為屋企耗費銀兩無數，家中諸事盡心竭力，本官對得住天地良心。真係噶喎，證據都有埋啊！咁啊屋企啲嘢我都有幫手啊！幫咩叫幫手啊？頭家你冇份㗎，有錢大晒啊！銀兩變可抵盡親恩嗎？你可知父母心中真正所求為何啊？我覺得啊，細佬咁講就唔啱啦。係噃，今次我就幫細佬啦噃。幫你。本官行事光明磊落，豈容你以下犯上，妖言惑眾。好，你可敢傳我關鍵證人上堂？傳證人。阿爸次次個 B D M 食嘅係邊一樣？阿爸最中意食嘅係炸年糕，但係呢條友咁蠱惑，一定唔會咁易俾我估到嘅。佢一定以為答案係炸年糕。本官斷定，魚頭米。喂，失策！阿哥好嘢，我噏題啫，我哋問你，上個月阿媽突然暈咗，係邊位靚女送咗佢入院？阿媽入咗醫院咩？點解冇人通知我？算啦，我睇你連自己阿媽入過醫院你都唔知嘅啦。吓？佢連阿媽去過醫院都唔知啊？咁真係不孝咯！本官遠在他鄉，未能常伴父母身邊，有啲嘢唔知實屬無奈。唉，有頭髮，邊個想做癩痢？各位鄉親、父老叔伯、兄弟姨媽、姑姐，在場咁多位皆可作證。呢位所謂馬家長子對父母之事一無所知。你雖常伴父母身邊，但游手好閒、不務正業，令父母擔心，其行可恥，簡直不思進取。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咩？返屋企又嘈，唔返屋企又嘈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我想點？係你想點啊？你係唔返屋企，一返到你就走銀行見律師。我啊，親眼見到你同阿媽講。娘親，呢份地契收好佢，唔好俾阿娘知。可見你蓄謀已來，意圖不軌。你以為我返嚟同你爭家產啊？你素來自私自利，見利忘義。你夠膽話你唔係翻嚟貪圖呢間祖屋，想霸佔祖業？大膽刁民，公堂乃明辨是非聖地，豈容你憑空捏造，藐視王法？你為竊私憤，誣告尊親，罪不可赦。今日若中你逍遙法外，天理何在？國法何存？馬子良，罪該萬死，立即處斬。王朝馬漢，將龍趙虎，在馬頭執事後。開閘！
你本應最懂我，又親手判我死刑。夠啦！呢度係屋企啊，唔係公堂啊！兩兄弟好好地咁講嘢唔得嘅，點解一定互數罪狀？佢當我一家人嘅話，就冇一翻到嚟就諗住點樣去爭家產啊！哇！你今日啲指數咁唔靚仔嘅，你係咪偷食榴蓮啊？阿爸，你今日仲未交功課喎？相呢？我頭先打咗幾次電話俾你啊，點解唔聽嘅？做緊乜嘢啊？聽到留言快啲覆我啦！唔舒服就去睇醫生啦。林醫生同你咁熟，咪當佢見朋友咯。份文件呢，我揾律師搞緊㗎啦，唔使擔心。阿豪，間屋你唔要啊？我第一個細佬最錫佢，我想留翻俾佢。阿媽，份文件收佢，唔好俾阿娘知。你兩兄弟就好似以前細個咁，開心嘅時候咧就一條底褲兩份著，嘈交嘅時候啊，連個天都會冧落嚟嘅。你對個細佬好，有好嘅嘢留俾佢，就選擇瞞住佢。其實佢都有嘢瞞住你㗎。其實當年細佬都係攞到外國獎學金㗎。你哋兩兄弟，一個選擇行出去撐住呢頭家，另外一個就選擇留喺屋企照顧屋企人。其實你兩個對我嚟講一樣咁錫屋企㗎。點啊？做乜攞到獎學金都唔出國讀書啊？唉，食唔慣啲西嘢啊嘛，喺呢度咪幾好，做導遊，時間自由，又顧到屋企。阿哥真係睇漏眼，原來個細佬一早就大個仔。呢幾年辛苦你。你咪咁核突啦，講埋咁嘅嘢。點啊？咁耐冇翻嚟，想食啲咩啊？我請你啦。你估啊？阿爸嘅炸年糕。邊個想食炸年糕啊？好啊，有炸年糕食。帶我食翻嚿。話咗你㗎啦，搞咁多為乜啫？出邊買咪得咯。喂，叫你中意食咩？係咪？哇！自己嘢出邊買唔到噶嘛，剩得一年啦。仔啊，你今年翻唔翻嚟屋企過年啊？